有好多人期待咧。首先今日啱啱已經有好多人話，大哥咩星期五啦，係時候教新嘅達潮話，好多人都喺度問新嘅達潮話係咩咧咁樣啊。咁咧先同大家溫一溫啲舊嘅達潮話先啦。大家記唔記得我係達哥你好係咩啊？有冇人記得啊？我係大哥你好係咩啊？有冇人記得？即刻默書，而家咪嚟默書咯！即刻默，我係達哥你好，即刻請喺10秒內作答，點樣譯翻去達潮話啊？已經錯啦！啲人講咩阿拉瓜巴拉巴已經係錯，已經係撈亂咗。所以啱啱點解早幾日唔教我就係你未消化到未來咩未來話係咁易學嘅咩？係嘛？係阿拉瓜古巴就係咁啊！呢個就係我係達哥你好，跟住我愛你係咩啊？我愛你就係啱啱你講嘅啦，就係阿拉瓜巴拉巴。咁證明你哋係學得唔係幾好啊！就係覺得你哋唔係一嚟冇兩個生字都學唔識，已經即刻攞，而家小學即刻攞去打手板打囉柚啦，係嘛？咁你哋今日想學，今日只會教一個，因為你進度太差，好多人默錯，你冇默錯晒0分。因為你得兩個，你默錯淨係默兩個生字，咁你默錯一個，跟住你即係兩個已經溝亂晒啦，已經唔使用啦，咁即係完全係冇一個係學啱嘅吓，所以今日只會教一個。你想學啲咩話啊？點睇？想學咩？咩咁係合理嘅？得個咩啊？咩？我係大哥你好呢個有8個音，黐線！我呢個先係正宗，我係會講錯自己嘅話咩？你哋未呢一個居然係有方天下之大謀，呢個未學過達潮話，我係好似嗰啲，我係都問盡咩已經喺。講咗幾廿年達潮話嘅，之後俾一個啱啱接觸達潮話嘅人話我，喂，你都未識，你講錯咗方天下之大謀，會唔會啊？你咁樣啊吓？你覺得有冇可能？係咪先？有人話公平咩係咩？公平咩嘅達潮話係咩？我聽住啊，就係公平咩？係啊，我讀一次。點解呢個就係嗰個未來人就係咁樣嘅？呢個你可以講個深深感受到嗰個空氣噴射嗰個語音，你又可以就可以表達到呢個公平咩嗰種憤恨、怨念、嫉妒。以後又可以記住，今日教識咗你一個新嘅達潮話，跟我讀一次。你又可以翻屋企慢慢練10次。下星期五再默書，將今個星期學嘅3個達潮話，我係達哥你好同埋呢個我愛你，同埋公平咩？你哋你哋你下星期五咧就要再默書，有人話。有啲人話咧呢個字點寫？有人話呢個字點寫啊？因為佢係默書都要寫出嚟啊，而家係譯唔到個字就未必寫到。咁話，因為咧呢個涉及到未來語言，就係有時啲音詞就可能漢語中文字或者廣東話咧未必有嘅。咁咧我都要幫你揾揾我都要幫大家揾揾嘅。即係我希望係有本，但希望我遲啲，因為呢個都對我日後要出達潮話嗰個字典係好有幫助。因為有時你唔識讀，真係都冇理由即係好似即係要攞上網啊，即係好似 Google Translate。我遲啲同 Google 標機嘅啲傾喺 Google Translate 加翻達潮話係點樣去翻譯
個語音啊，每個字都要加翻落去嘅。好啊，好嚟啦，小心啊！大家識唔識到呢個音咧就比較喺普遍嘅即係廣東話啊或者東方嘅語言咧就比較少，或者世界上嘅語言未必用到呢個音嘅，就大家要好好訓練啊！關鍵就係喺用鼻腔度噴氣啊，同埋嗰個基得夠高音先做到嘅。咁啊，如果你低音咗少少咧，你就唔可以。人哋就會就會變咗第二個意思。至於係變咗咩第二個意思咧，我話遲啲再教，因為你一時消化唔到，我就賣個關子先。到你哋真係有翻咁上下功力，我又再慢慢教。好嚟啊！好嚟啦！有啲人話咩食緊嘢吞，佢咩而家吞唔到落，因為練達潮話所以吞唔到落口啊，或者點係啊？呢啲唔係咁容易講噶，但係我哋未來人就係可以講呢啲嘢都即係一路食飯啊，一路都冇問題，因為有時就係用鼻呼吸已經可以一路食飯。呢個就係我哋，因為以前呢，我哋咪有句成語咩食不言，寢不語。跟住由於我哋要進化，人類係要不斷進化，好似數碼暴龍咁，我哋就可以進化到就係用鼻啲呼吸都可以講到嘢啊！咁就可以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就佢嘢一路嚼，佢已經喺度講緊嘢，已經係講緊喺度雄辯滔滔嘅，已經係可以講緊辯論比賽喺度講緊幾萬字嘅論文、博士論文都可以一路食飯一路講，靚波啊，輕輕鬆鬆。好嚟啊！你如果想了解，如果你想學即係更多嘅達潮話，想有個備課，你可以玩花乖4入邊上仙界任。仙界嘅語言咧就同達潮話有啲類似嘅，因為我哋係仿照，我哋都係仿照仙界語言嚟創作。哎呀！同嗰啲泛話啊，嗰啲西藏嗰啲嗰啲印度啊、天竺啊嗰啲梵音咧係有類似嘅，我哋係起源喺嗰度嘅，所以如果你想了解咧，就可以做個備課嘅話咧，你就聽聽，咁啊對你日後練達潮話嘅發音咧就好有幫助嘅。